咁我哋好榮幸咧，就可以邀請到張業全學長咧擔任我哋65週年校慶嘅一個傑出校友分享系列嘅。咁我哋咧呢個同學會同張業全學長咧做一個專訪。咁依家有個簡單嘅頒授紀念品嘅儀式啦。係啦，歡迎各位校友。咁同埋都有一啲嘅紀念品啦，有4隻咁客氣啊，係啦，係咁都係我哋校長同埋副校長特登送俾張學長。係咪係？多謝，代我多謝佢哋。好啊好，咁我哋影張相影留念啦。好，1、2、3。好啦，好唔該晒，咁我擺喺後邊先。好，好啦。咁我哋咧就亦都邀請到2位同學啦，我哋嘅江小龍同學同埋殷晴同學咧，就為阿張學長嚟做一個專訪嘅。OK。好，咁我哋好歡迎。開始啦。學長你好，多謝你百忙之中抽空接受我哋嘅訪問。我哋係中3嘅學妹，我係3C 班吳殷晴，呢個係我嘅同學，佢係3C 班江小樂。係。學長你好，學長喺50年前就讀於我哋學校。請問當時嘅校園生活同而家最大嘅分別係乜嘢呢？有冇邊個校園角落或者邊位老師令你至今難忘？係50年前嘅學校嘅環境同而家係確實好大嘅轉變，因為當時嗰個禮堂都冇而家咁大，咁同埋好多設施都改變咗，咁呢個都係我覺得係最大嘅改變嚟嘅。咁老師就真係好多個啦，都係我好尊敬嘅。數學老師啦，英文老師啦，甚至 artist 嘅老師，我哋都係覺得好嘅。咁特別我喺呢度都好感謝翻兩位老師嘅，一個就係 Joyce 梁副校長，一個就係金工科嘅馮老師。梁咧當時我哋喺新界讀書，差唔多每日都遲到，每日都罰企喺校門口嘅出邊嚟嘅。咁我覺得好奇怪，有一日佢就問我哋，尤其是佢問我點解，咁我就講俾佢聽。我哋喺新界出嚟讀書，我哋嘅交通工具唯一就係火車，而我哋火車只有一個班次，係啱啱可以返學校。但係呢個班次好不幸，都係遲到10分鐘，因為當時嘅火車係一啲好慢嘅火車，即係而家你去博物館會睇到嘅嚇。咁所以佢了解咗情況之後呢，就特別容許我哋一班新界嘅學生唔使日都喺學校門口度好似招待員咁樣啦，咁所以呢個係特別感受嚟嘅。另一個就馮老師，馮桂瑞老師咧就係金工科嘅老師嚟嘅。咁啊，我點解特別多謝佢咧？就因為當年我自己由 Form 1到 Form 2嘅成績都 OK 嘅，但 Form 3以後咧，因為我哋喺新界出嚟讀書，每一日個交通時間一個單程都要2個半鐘頭。由我屋企翻去火車站到落車到學校，咁你諗下每日2個程數就4個小時到5個小時。咁我早期我哋嘅因為我哋都係經過 open 即係公開試考入去噶嘛，咁所以成績係喺嗰個早嗰2年仲有啲底都可以咁講，仲可以勉強追到嘅。但係到 Form 3以後咧，個成績就開始落後咗嘅嚇，呢個亦都大部分當年嗰個新界學生嘅一個問題嚟㗎啦。Form 3咧，我哋有分班嘅，分金工同木工嘅。咁我本人就最喜歡係金工，即係鐵工嗰類嘅。咁所以但係不幸嘅成績啱啱就係差一個，我就入咗木工科啦。咁但係我又真係好想呢樣嘢，咁我哋就同校長、同阿副校長講，同阿馮老師講出我嘅喜歡。咁但係我嘅成績喺嗰個工藝嗰方面係 OK 嘅，都有幫佢哋手嘅。咁所以就容許咗我喺 lunch time 嘅時候喺翻個 workshop 裏邊去學習，去教我哋。咁呢個係非常影響我將來嘅生活嘅嚇。係學長講嘅呢啲我都好有感觸啦。其實我覺得學校一直都係好關懷我哋學生嘅。咁我想問下一個問題係學長喺菜館讀書嘅時候，你覺得學校教俾你最重要嘅嘢係乜嘢？我相信我喺學校學到嘅咧，就係嗰個人際關係。因為每個同學大家都好體諒，唔會因為你窮啲有錢啲咁就有分別。老師亦都係咁樣。
咁所以呢個呢，亦都俾咗我一個好嘅啟示。佢對我嗰個幫助呢，就係出嚟社會有好大嘅好處喺度咯嚇。多謝學長，我哋會繼續傳承呢種精神。係。我哋都知道學長而家管理緊一間好大嘅公司，非常成功。想請問你當年點解會投身呢個行業嘅？呢個我喺學校讀工科出嚟，咁我覺得學以致用一個人生應該係最理想嘅職業嚟嘅。咁所以我就投身翻喺工業，因為我都係工業學校。咁同埋呢，畢業嗰陣時候呢，我亦都喺一個親戚嗰個家私廠度呢，就做過個家私嘅行業嘅認識。咁所以我慢慢我就對於呢個行業開始有個感覺。咁同埋我睇翻就係家具同埋照明呢個行業呢，對人嘅生活影響好大。你見到好似呢度咁樣，嗰個燈光嘅柔和啊，個家私嘅配搭好呢，你會感覺個好舒適嘅環境咁樣啦。咁所以呢個我認為係我自己選擇嘅職業嚟嘅。咁係乜嘢契機令到你創業，甚至行到今日呢個好成功嘅位置呢？係創業契機就來自我貧窮。我知道創業嗰個難度係大嘅，失敗都有多，我知嘅。但係亦都係，如果佢成功嘅話呢，佢會改變到我嘅命運。我屋企有8兄弟姊妹，我爸爸媽媽都唔係一個即係專業嘅人士。我哋喺新界耕田，咁所以我知道改變我命運，就唯有將我自己喺工業學校讀出嚟嘅知識去創業。因為我啲細佬妹都好細，咁爸爸亦都係大，媽媽都係冇乜嘢嘅本事，咁唯有就話我創業從商，就會改變我自己嘅生活，改變我屋企人嘅生活。創業我知道做個老闆呢，係會請好多人，又會帶多好多嘅職業俾一啲有需要嘅人。初就係抱着咁嘅幻想，亦都希望呢個係個理想咁去做嘅啫。聽完學長嘅分享，我都覺得好欽佩你嘅勇氣啦。當時創業真係唔容易，係咁你從業50幾年嘅時間中啦，肯定面對過唔少嘅風浪，譬如話戰爭嗰啲啦。咁當時你遇到過最棘手嘅問題係乜嘢啊？幾十年裏頭，種種嘅困難有嘅，有石油危機，有金融危機，有地產危機，有銀行嘅危機啊，我哋都面對晒。咁其中就算係最近呢10年，我諗同你講係比較會容易知，就係疫情。疫情係淨係封關啊，成個社會好似停頓咗咁樣啊。咁嗰段時間呢，係特別係困難嘅。咁你當時係點樣調整自己嘅心態去克服佢哋嘅呢？嗱，因為我哋做咗老闆之後呢，我哋個責任最大就係咩呢？要照顧我哋嗰個所有嘅同事嘅生活，亦都照顧屋企人嘅生活。咁所以喺嗰段時間，我哋就覺得，尤其是我同我妹都去傾，我哋必須咬着牙根面對個困難。所有困難你肯去捱，你肯踏實去做，係可以解決到嘅。其實每一個人，不論你做咩職業又好，或者做咩事都係一定會遇到嘅。咁最緊要自己有信心，穩定嗰個信心去做，都係辛苦，但係過到嘅。多謝學長寶貴嘅經歷，係呢種精神好值得我哋學習。多謝。作為公司嘅主席，大家往往淨係會見到你光鮮亮麗嘅一面。請問喺呢個職位上面，你覺得最大嘅快樂係乜嘢呢？又有啲乜嘢不為人知嘅辛苦？作為董事長呢，最大快樂從來都唔係賺多少錢，而係睇到自己團隊越嚟越優秀，睇到我哋嘅產品真係走咗去民家家戶戶，用緊我哋嘅家私同埋用緊我哋嘅燈，得到個舒適嘅環境。呢個時候覺得所有嘅付出都係值得嘅。至於不為人知嘅辛苦，其實時刻責任感係最重要咯。咁多個員工，咁多個家庭，背後要靠我哋一齊去處理。咁所以喺整個過程裏頭，我哋覺得係企業嘅精神得到佢重視。咁咩辛苦都係冇噶啦，其實嚇，亦都係睇到個效果呢。咁我哋覺得係值得。咁呢個就係
關於工作苦同樂啦。樂就係賺到錢啦，睇到啲員工生活好啦。苦就真係好辛苦，因為逆境係難捱嘅嚇，唔係普通嘅苦。咁但係喺苦嘅過程裏頭，我哋捱過咗就有先頭所講嘅班同事又開心，自己又咁樣，咁就呢個就苦同樂嘅好處嚟。我都多謝學長嘅分享啦，我哋都聽完之後都覺得真係有學到啲嘢嘅。咁我想問一下，你覺得喺菜館讀書嘅時候呢，學校教俾你邊一樣嘢喺你入學嘅工作中係最緊要嘅呢？學校俾咗我哋嘅好處呢，就係溝通嘅能力、寫作嘅能力，同埋工作中發揮最大作用呢，就係有個計劃書啦。咁我哋正話老師都講嘅就係話呢，我哋學校嗰個時代呢，好多啲活動呢，我哋都係要一班學生搞嘅，好多興趣班又好，或者係嗰啲學校嘅展品出嚟，我哋做木工或者鐵工有啲展覽嘅 open day 會睇到嘅。咁喺個合作過程嗰種唔同意啊、拗撬啊，或者咁，其實佢已經俾咗我將來出嚟社會一種好大嘅體驗嚇。嗰團隊精神啊，同埋捱得嘅過程呢，我覺得係學校俾咗我哋。而呢種損失，我哋唔使承擔咗經濟問題嘅嘢，但係佢係俾咗我哋一個好好嘅精神去學。呢個就係我認為菜館都幾特別喺呢樣嘢嚇。係，其實我哋喺菜館讀書嘅時候呢，有啲 open day 嗰啲嘅，我哋都係需要去合作啦，同同學，我哋都學到嘅。咁有咩能力係學校冇教俾你，但係你出到社會必須要學嘅嘢呢？可唔可以分享一下？喺出咗社會之後呢，對於個解決問題同埋嗰個挫敗感嘅能力呢，係需要自己面對嘅，係承擔好大嘅唔同嘅方式嚟嘅。而且出咗嚟社會做事呢，時時都係失敗㗎啦，時時都係嘗試㗎啦。只要唔好氣餒，喺失敗裏頭學習嗰個經驗，作為一個知識，作為一個能量嘅儲存。咁我覺得呢個係學校同我哋出嚟社會唔同。相信好多同學都對未來感到迷茫，包括我都係。如果唔講讀書嘅成績，你會建議師弟師妹喺青春期一定要做嘅一件事係乜嘢呢？多嘗試，多經歷，唔好怕犯錯。所謂唔好怕犯錯係唔好為非作歹嘅錯就不能夠犯。但係問題事情學習唔識，或者自己嘗試自己喜歡嘅工作，就唔係淨係應計較嘅金錢嘅利益。呢個就係人生最好嘅課程嚟嘅。即係唔好諗人哋點樣，係諗翻自己嘅能力、自己嘅喜歡投放喺度，令到自己健康嘅身體、健康嘅身心。咁你就其實過到一個好生活，唔需要迷茫嘅。其實唔需要迷茫嘅。其實人好簡單生活，人嘅生活好簡單嘅啫。大自然係俾你最好嘅嘢嘅，多啲出去戶外睇下環境，放寬自己心胸，然後對住自己因為你自己喜歡某份工作，你要喜歡上佢、愛上佢，你就會過得好嘅生活嘅。至於你用金錢去衡量呢，永遠都達唔到嘅。追求翻自己做個好人，建立翻好自己嘅自信。對身邊人好啲，身邊人好咗，你自然會安樂咗，安全感會高咗。呢個就係我即係俾你哋嘅建議嚟。多謝學長。聽完你咁多寶貴嘅意見啦，我哋都學咗好多嘢啦。好，我想問嘅係關於持續進修嘅問題，因為我啱啱都見到你喺度攞咗啲書出嚟啦。咁我想知你最近讀嘅書有咩，或者係接觸嘅咩新嘅事物係令你好有啟發嘅咧？可唔可以推介下俾我哋？係嗱，因為我自己係一個即係商人嚇，咁當然我睇嘅書係涉獵多啲有關商科嘅嘢嘅。咁我長期都會睇兩份報紙，由佢創刊到而家都睇緊，就係《信報》同《經濟日報》嚇。咁其實佢好多嘅內容啦、小品文啊，或者係嗰個行業嘅知識啊，都可以睇到嘅嚇。咁我係睇緊呢個報刊係常睇嘅嚇。至於書咧就真係好多，睇歷史我會睇。我尤其是到咗而家呢個年歲，我覺得好多嘅文學我哋需要學習，因為嗰個哲學同文學咧
對人嘅修養好重要。學識個修養，其實你好多問題都會解決到，你會開心咗好多嘅。睇嚟學長都係一個好中意睇書嘅人。係啊係。我哋都會繼續學你呢種精神。呢個係一個比較輕鬆嘅問題。如果你當年冇創立四海實業，以你嘅性格同興趣，你會想做啲乜嘢職業呢？呢個問題就咁答。我好好彩，我出嚟就喜歡咗我自己嘅職業，所以就算你叫我今日再選擇，我都係呢個職業。係，所以我正話都講，你睇你自己興趣咯。但係因為讀工科係我自己想嘅嘢啊嘛。學長咁樣嘅堅持嘅精神都好啟發咗我哋。咁其實如果而家叫我哋嘅後生去堅持一件事都好難嘅。咁我覺得你可以堅持。如果第二次去創業嘅話，你都會揀去做呢個實業啦。我都覺得好感觸啊，係啊。咁最後咧，我想請你可唔可以送一句話俾我哋全校嘅師弟師妹咧？學好做人，有自信心，識得關懷人，你將來幸福會好大。我哋要學識點樣關照人哋，係先可以喺呢個。我同我女咁講嘅，如果你識得照顧別人，你係唔會唔識得照顧自己。係。你諗清楚就知㗎。你有能力去照顧人，你一定會諗你去照顧到自己。但當你照顧到個人咧，你身邊嘅人一定會好愛錫你。呢個就係回報，係你冇要求嘅，但係好自然嘅回報。多謝學長今日嘅分享啦，我哋都回憶良多。通過學長今日嘅咁多嘅意見啦，我哋都從你身上睇到好多精神，都需要我哋去持續咁樣去學習啦。最後我要多謝你係咁樣多年咁樣支持我哋學校啦。就包括嚟我哋學校 Open Day 嗰啲支持我哋 Speech Day 嗰啲，我哋都好感激你，係啊，咁關心我哋學校。咁我哋嘅今日嘅採訪就差唔多啦。好，多謝。都係一樣嘅，我今日能夠有機會回饋母校，呢個都係我幸福嚟嘅，我覺得係唔係我嘅咩問題嚟嘅嚇？呢個俾到上天俾我一個好幸福嘅嘢嚇。都多謝學長今日幫我哋上咗寶貴一課。好。